同啱都係一樣啦，會用一個砌好咗一半嘅版本呢，俾大家望下，咁方便大家好快咁跟進到嘅。咁你見到一個 servo 係裝咗喺前邊啦，咁上下呢都有個摩打嘅，咁最後呢度有個轆啦，就會安裝安裝埋個隔離轆呢，就夾埋有3個轆嘅。咁打橫呢個 servo 呢，就會喺前邊呢係頭啦，咁面向自己呢，即係向上位置呢，係有2個窿向右邊嘅。2個摩打呢，就指向後邊啦。咁你裝呢個摩打嘅時候呢，就反轉佢先。咁將個 T 字呢，由後邊穿過嚟就得啦，或者係喺上邊插咗佢先都得嘅。穿過之後呢，就將個摩打擺中間，又將另一個 T 字呢，再擺埋出邊呢，去夾住個摩打啦。將個螺絲穿咗過去之後呢，就攞一個螺帽呢，去對面去將佢擰實啦，得擺喺度啦，撳實啦，然後呢，就攞螺絲批喺螺絲入邊呢，擰實佢就可以啦。咁建議個順序呢，會係裝咗下邊嘅螺絲啦，然後先再裝上邊嗰個。咁而家講點樣去裝個轆啦。將佢拍齊咗之後呢，就將4粒螺絲呢去擰實佢就可以噶啦。個定位呢，係右邊呢會有圓角嘅一個長方形啦，上下各一粒。然後左邊呢會有2個正圓形呢去上螺絲嘅。咁呢度揾唔到嘅話呢，咁可以揾到一個類似一個好長嘅 I 型呢嘅位置嘅，咁就安裝喺度就 OK 噶啦。咁頭邊呢就係一個長方形啦，咁就裝一個 servo 嘅，咁同之前啲一樣呢，都係裝一個短幼嘅螺絲。咁呢4個銅柱呢，我哋就會用短平嘅螺絲呢去將佢擰實啦。如果容易甩嘅話呢，我哋轉一個長少少嘅螺絲。咁呢4個銅柱呢，就係短過我哋啱啱呢個支架用嘅最長嘅呢個銅柱嘅，第2長嘅銅柱啦。咁將呢塊板呢放落去，可以插咗送嘅嗰個電池先啦。然後呢，之後再先再插 micro-bit 嘅。個方向呢，就係會喺呢啲有數字5V 啊、GND 啊呢個位置呢，咁就向右邊啦，或者跟呢個影片擺都可以。咁上邊呢，就再用一個都係短同埋平嘅螺絲去將佢擰實啦，或者用一啲多嘅螺絲呢都可以嘅。咁而家4個螺絲呢都安裝好啦，咁就可以插咗啲線先，係摩打下線。咁你可以為咗好睇啲呢，咁就將條線呢翹喺其他地方啦，或者黐住喺其他地方呢。又就好似呢個咁呢，就咁喺出邊呢插咗去就 OK 噶啦。咁你見到個轆呢，係有分方向嘅，一個長長地啊，跟住呢，咁對翻呢個轆入邊個窿嘅方向呢，咁插落去就應該好容易安裝噶啦。如果小朋友唔夠力嘅話呢，可以揾大人幫手啦。
架車就完成咗啦。可以將個機械臂呢插返喺架車度啦，然後呢就安裝返嗰啲線嘅。咁Servo 嘅數字呢個稱號呢，咁會由下而上呢，係由4啦，跟住上邊嘅321咁樣嘅。點解要講個數字呢？因為呢，我哋會一定翻個數字呢，插返喺塊板呢相應嘅數字嘅嗰個位置啦。而家最底係4號啦，咁可以呢將啲線啦收得好啲啦，咁就會喺下邊呢穿上嚟嘅。咁翹唔翹呢，就因人而異啦。我呢就為咗慳時間，呢度呢就唔展示俾大家睇啦。咁橙色嘅地方呢，就會插喺塊板黃色嘅位置啦，紅色就對紅色啦，咁啡色呢就會插喺黑色嘅位置嘅。